好，大家好啊 ，Mr. Simon， 今日会为大家讲咧就 S3 嘅 Flip Classroom Chapter 4 Exercise 4B Linear Equalities in One Unknown。咁就呢个系 Part 9嚟嘅，都系最后嗰一 part。咁啊，计计数咯。咁就有五有八啦，两个份数。我咧就会建议咧就系左右手同时间乘八，同埋左右手同时间乘以五嘅。咁其實就好似個交叉相乘咁嘅，咁點解唔會影響個不等咯？因為咧喺個交叉相乘嘅途中，你乘五或者乘八都冇出現乘除負數不等轉向呢個現象，咁所以咧就好快就做咗一個交叉相乘，而個不等號咧就係沒有改變嘅。再提多大家一次啊，等式裏邊交叉相乘我哋好常見嘅，不等式裏邊嘅交叉相乘咧，你一定要確保是沒有負數的介入，如果不是你就要因應那個負數介入而去改變那個不等號的問題的。好了，那就現在就繼續展開了。好了，跟住之後呢就左右手減24x， 同時間呢就係左右手加15，25隻豬減24隻豬，結果你得翻一隻豬，咁其實咧就係 x 咧就係大過23，唔好忘記條數先。問下自己，天下間有咩數字大過23？咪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咯。OK。咁就記住啦，由於佢冇包23嘅 ，x 係大過23就唔包23，所以咧就係空心，然之後指向大方向。好啦，最尾一條啦，咁啊，由於有個二係最頂住我哋嘅，所以我哋咧就係左右手乘以二。OK， 咁亦都係啦，冇乘除負數，所以不等號唔使轉向啦。然後呢就 3x 減4大過或等於，好啦，咁就展開啦喎， 2x 加18。 OK， 哇好 friend 喎呢條數，左右手減 2x 同時間左右手加 4x 呢就係大過X 就係大過22，所以咧最後答案咧就 X 咧就係大過12。OK， 咁呢個 Julian exercise 都係比較淺啲嘅，咁就希望大家喺翻學嘅時候做嘅小測都係咁淺就好啦。咁就冇乜嘢總結噶啦，呢度啊，原來 Mr. Su 話留咗條數先，好啦。X 咧就係大過或者等於12啦，咁由於係或者有等於呢個成分啦，所以12就擺咗落去啦。X 大過或者等於12有啲咩可能咧？就係12、13、14、15、16嘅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指向大方向啊。OK， 咁就計到呢度真係完啦，咁好多謝大家收聽，成輯 video 都完噶啦，第四課都完噶啦，多謝，拜拜。